嘴唇，唔好話我老超冇提醒你啊！嚇，緊急情況已經保重啊！早晨，請問有冇帶唔應該帶嘅嘢翻嚟學校咧？冇啊！哈哈哈，係咩？冇就最好啦。我嘅意思係話，如果有唔小心帶咗翻嚟學校嘅話，請交出嚟，等老師幫你哋保管。佢要還㗎，或者冇咯。哦。你唔好嬲，阿 Sir 只係隨便問下啫嚇。兩位同學等一陣，麻煩過嚟呢邊啦。請問有冇帶違禁品啊？冇喎。冇係嘛？係咁，請跟我過嗰邊，兩位麻煩你哋等一陣啊。